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咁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Concord Brentwood 一個我哋已經係啱啱咧一個禮拜售出咗嘅一房單位啦。咁點解咁遲先分享？唔係當賣片咧？咁因為天氣原因，之前有落雨，咁亦都冇預料過個單位，哇咁快一個禮拜就賣咗，都冇機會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補翻一個靚景片，咁亦都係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哋作為呢個系列嘅第3條片啦，就係賣出嗰個系列啦。我哋之前有講過靚仔獨立屋點樣買啦，亦都有講過投資類嘅獨立屋點樣買啦。咁我哋不如就講下 condo 呢個 topic 啦，因為而家咧好多時揾 Carrie 放盤嘅咧，都有好多係 condo， 而且有啲係自住嘅，想 upsize、downsize 或者回流啦，亦都有好多咧係 investment 嘅。咁好似呢一個業主咁樣咧嘅話咧，佢就係買咗第2個單位就搬咗過去啦。呢一個咧佢就喺度 question mark 啦，到底係租又好定係賣好啦？咁最尾決定咗賣。咁好啦，咁然後我哋都會喺呢條片嘅睇完單位之後咧，同大家分享多少少有關於大溫 condo 嘅一啲資訊同埋facts 啦、事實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咧，用手持 condo 嘅你，亦都可以對呢個市場咧可以多啲認識啦。咁呢一個單位咧係 Concord Brentwood 嘅第2座 Tower 2 4730 Low Heat。咁咧 Carrie 當年嘅火箭單位咧，其實同呢個一模一樣嘅，不過我哋喺樓下7樓。呢一座樓就係當年 Carrie 有一個 investment unit 啦，我哋俗稱火箭單位啦，因為喺7樓啊嘛，即係火箭聲好重啊，哇咁樣過去，同大家分享過嗰條收樓片啦。咁個單位咧亦都係今年嘅年頭已經賣咗出去㗎啦。咁呢一個咧就市正好多啦，因為咧嗰個就好明顯係 investment 嘅盤啦。當年 Carrie 都係 assignment 留翻轉讓去買翻嚟當做一個 investment 嘅。咁後尾都係出租嘅。咁而呢一個單位咧，業主買翻嚟咧個 prime purpose 基本上就係自己住啦，因為揀咗個高層嘅單位啦，而且咧有靚景嘅。咁我哋個方向咧大致上咧係一樣嘅，呢個都幾重。咁但係呢個單位咧，露台咧就非常之大啦，好闊，係啦，你基本上可以 imagine 到自己擺一種 sofa 茶几，呢度再擺餐台都得，係啦，咁所以露台好大啦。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單位咧係向主要係北為主啦，帶少少西北啦。咁呢一個嘅風景咧就好靚嘅。咁哪怕係我哋又嚟一個 sky train。係啦，咁咧，哪怕係我哋今日咧想等一個太陽好靚嘅天氣，等唔到啊，都係多雲。但係咧，你望出去都已經好靚咧，難以想像咧。Carrie 第一次嚟嘅時候，好似有太陽嘅咧，真係超級靚嘅。咁而家呢邊你見到啲山上面直頭好似絲帶雲咁樣啦，都好靚嘅，因為呢排落雨。係啦，咁而下邊咧係平房為主，咁所以冇乜遮擋嘅，係隔離西邊呢邊咧稍為多啲樓嘅啫。咁所以呢個單位嘅賣點咧就係個靚景。咁好啦，我哋睇翻裏面嘅 layout 咧都好實用嘅。咁呢一個一房單位咧，比起 Carrie 嗰個一房單位會再實用啲。我哋係長條型啦、深色啦，廚房空間就爭啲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好實用啦，因為佢門口入嚟咧，基本上一啲位都唔嘥嘅。門口一入嚟，左手邊咧就係一個3 piece 嘅 bathroom 啦。咁佢就有 sink 啦，然後有浴缸，上面 shower， 而且業主仲換咗個ring head 嗰啲嘅。我記得當年好似係一嚿咁樣嘅。咁跟住然後呢邊咧就係個 walk-in closet，唔係 walk-in，即係就咁入嚟個 entry closet 啦。洗衣機、乾衣機咧就係放喺呢個櫃裡面嘅。我哋有影過一個咁樣嘅單位㗎。是啦。好，跟住呢啲咧，你見到呢啲裏面全部都係儲物空間，你好實用啦。咁中間裝咗盞靚仔嘅燈之後咧，你可以擺餐台4個人、6個人，亦都可以自己再買個 island 又得。咁好啦，呢邊咧就好闊，亦都好長嘅客廳空間。咁你見到有2片大玻璃加2片，基本上係3.5片咁大嘅一個空間㗎啦。咁呢一個闊度咧，你會見到擺咗咁大張。其實咧唔 stage 真係唔知喎。我哋 stage 咗，你會發現個客廳係好好用嘅，因為你喺度開門啦，你呢度基本上擺電視櫃係唔擋㗎啦，係咪？咁跟住之後咧就出到去啦。咁然後呢度咧仲有個空間喎，所以如果你呢度再擺櫃啊、書台啊或者係其他嘢咧都得啦，係啦。咁然後呢一度咧就入房嘅。咁呢個房個 size 咧都好好嘅，亦都係非常光猛，3個大玻璃，跟住呢度擺到 queen size，然後2個床頭櫃。咁衣櫃嘅話佢係推拉門，所以咧係衣櫃嘅話咧，你床頭櫃擺到幾大咧，你都唔會頂住噶啦。咁而且入邊咧都有晒呢啲咁嘅儲物空間噶啦。咁呢一個係有門嘅，有個 sliding door， 但係業主冇裝，咁樣仲留咗俾下一手咁樣啦。咁好啦，呢個單位咧就咁道門咧？咩道門喺下邊 storage？ 係啊，其實我都覺得係，如果2個人住嘅話，其實有門同冇門冇乜分別嘅，係嘛？有門好啲嘅，可以選擇關門咯。可以選擇關門。係啊，繼續啊。咁咧，
我哋咧就分享一下呢個單位嘅賣屋 story 啦。咁啱啱都講咗啦，本身係業主自住嘅一個好靚仔嘅單位。咁咧業主咧就揾 Carrie 嘅時候咧，佢啱啱就喺度搬出中啦，咁誒需要清潔啊等等啦。咁我哋都俾咗要深層清潔嘅建議，因為買 Concord Brentwood 咧，我哋好有經驗啊。太多新樓去 compare 呢兩座咧落成嘅年份，好似係22年定23年咧，相對係已經後咗1-2年啦。我哋好多競爭對手，除咗喺同座之外咧，仲有係隔離 Hillside East 嘅，即係4880、4890之前 Carrie 買過幾個 penthouse 嗰個 building 嘅。咁我哋同佢哋之間嘅對比咧，一個就係價錢上嘅對比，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室內嘅裝潢啦。因為嗰邊好多係新樓啊嘛，吉屋啊嘛，即係好乾淨冇住過嘅痕跡嘅。咁如果我哋推出一個上去 market 嘅一個單位係好 heavy 嘅居住痕跡，好污糟啊，困晒黑邊嘅話咧，咁變咗人哋嚟嘅觀感會唔好啊！咁多新樓揀，佢點解要揀一個咁明顯嘅 second hand 咧？咁所以呢個都係其中一個 point 啦。咁所以我哋就建議業主係我哋幫佢揾一個比較專業嘅清潔人員咧，將玻璃啦、露台啦、所有牆腳啊、所有嘅電器能夠抹到最乾淨，能夠似係一個最新樓狀態，好似冇人住過咁嘅狀態咧，就係最好噶啦。咁呢個就做咗啦。咁另外就係因為呢個唔係一個投資盤啊嘛，所以如果呢間屋係冇燈、冇傢俬、乜都冇嘅，空溜溜嘅，求其影相嘅話咧，就真係更加明顯係一個 investment unit 啦，一個一房單位。咁所以我哋都係建議要做翻個 staging 啦，就係將佢變成一個好暖粒粒嘅，尤其一入冬啦嘛，凍啦嘛，你開翻啲黃燈啊，擺啲花畫啊，我哋特登揀啲 light colour， 即係一啲 bright colour 嘅一個 sofa。如果呢個單位係淺色地板嘅，咁我哋可能就放翻啲 grey tone 嘅 sofa。咁好似呢個咁深色嘅地板咧，咁你想將個單位去變咗 bright 啲啊，即係 colourful 啲咯。咁所以我哋由揀畫啦，到地氈啊、台面啊，呢啲 sofa 都會揀啲 bright colour，令到佢成個感覺係唔同晒嘅。咁好啦，咁我哋講到掛牌價啦。咁當初咧，我記得業主咧係希望能夠過60萬，最好係去到估價63、64嗰啲價位啦。咁佢都好開心，業主係相信我哋嘅專業判斷嘅。咁我哋掛599,900，其實當時 Carrie 心裡面都擔心嘅。因為咧，我知道呢兩座單位嘅成交價咧，唔係好支持到我哋可以去到唔好話60幾萬啦，係冇乜可能嘅。分分鐘係連即係59都未必有嘅，可能係58萬。我都同業主講，你可能做定心理準備，要睇下我哋會唔會 lucky enough 真係揾到呢一個自住買家係中意高層溫馨單位，而唔去考慮隔離嗰兩座新啲，因為隔離嗰兩座新啲咧，個露台係鋪咗啲好靚嘅 tiles 啦，然後上邊都會有暖氣㗎嘛，咁但係價錢其實冇爭幾遠嘅喎，即係爭好少㗎咋，咁所以其實隔離嗰兩座係慘啲，蝕得金啲嘅。佢哋買翻嚟嘅價錢比呢兩座貴啊嘛，咁所以咧，咁我哋就都做定心理準備啦。咁 Carrie 心裏面都心諗，唉，希望可以個好啲嘅 offer 啦。咁上到59已經好 happy 啦。咁好啦，咁跟住我哋差唔多2日定係1日嘅 open house 咧，就10幾 group 人嚟睇，咁然後就3至4個 offer。咁然後 offer 裏邊真真正正 serious 其實只有一組係能夠上到呢個價錢嘅，咁我哋最尾就 full price 接咗嘅啫，599,900，咁就去唔到6字頭，但係其實同6字頭係爭100蚊嘅啫。如果我哋唔接呢個 offer，將佢掛到61萬，就係希望有人可以嚟講價講幾千蚊，咁但係咧就要諗下會等幾耐啦。如果我哋咁樣搞完一場大龍鳳 multiple offer 咁多人爭嘅情況下，都上唔到去，都冇辦法令到嗰個買家嗰種競爭心理，最多都係上到 full price，就係上唔到去，就係俾唔多你幾千蚊。咁試問，如果你浪高咗個價，再等一個一組一組單獨嚟傾，咁時間又係一個 point 喎，因為咧樓價係流動嘅，物業本身你係有開支嘅，而我哋呢度樓價係流動咧，佢而家好 unfortunately 咧唔係向上流動，向下流動咯，連平都已經講唔到噶啦。啲靚仔嘅獨立屋你都仲話可以係平嘅，因為佢靚啊嘛，佢有自住嘅一個 option。啊嘛，一房單位太多啦，呢度你成日睇，大家可以 check 下 Brentwood 3年內樓齡有幾多 one bedroom on the market， 咁所以個價肯定係向下100、200咁樣減，1000、2000咁樣減向下嘅。咁好啦，咁你又唔係冇成本嘅喎。
你呢個單位吉咗喺度，如果你租都可以，就算而家租金係跌咗啦，呢2000蚊、2100都租到啦，係咪？咁你冇咗2000啦。咁如果你有 mortgage 嘅話，你有 interest 噶嘛 ？interest 有可能有幾嚿水1000蚊，咁仲有管理費咧，仲有你每年嘅 insurance 啦，咁所以好多嘅 cost 其實喺裏邊嘅。5000蚊可能你個零2個月已經冇咗噶啦，到時你就算真係好彩地，譬如你等到個605000嘅，但係你計翻條數個 timing 咧，呢個就嚟間屋啦已經。冇咗啦，已經，即係你個5000你已經變翻可能折現變翻2000咯。咁但係你中間嘅等待時間啦，跟住然後一 group 傾啦，其實你嘅時間都好寶貴㗎。每一次傾 offer，業主都要 back and forth 2日，最尾傾得成係最好，傾唔成咁得。咁所以你自己嘅時間啦，實際物業嘅支出啦 ，market 又係流動嘅，你個單位喺度 depreciate 緊啦，咁係咪值得去為咗5000至10000蚊，甚至係2萬啊？有啲時候去做呢一個動作咯，因為我哋真係有啲盤係放幾個月、半年都賣唔到，或者一開始 offer 冇接，到後邊再有 offer 嘅時候，同第一個 offer 嘅差價已經係講緊幾萬蚊啦，即係當然一房就好難嘅幾萬蚊，即係3萬咁樣啦。2房啊 townhouse 啊，可能係幾萬蚊啦。獨立屋可能係10幾20萬嘅。呢個差價係你係咪可以承受到？係咪等到翻嚟呢個 market 係咪升緊呢？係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 咯。即係你問 Carrie 私下講就 no。快啲賣咗佢，唔好等啦！而且依家呢個 market 咧，並唔係話你等下就會等到嘅，因為真係唔係咁多買家，同埋買家太多 options 啦。佢睇完你呢間，轉頭你傾唔掂，或者覺得你太高啦，唔想落 offer。佢睇咗幾間之後咧，佢已經可能已經賣咗，或者佢之後唔會再翻嚟我哋呢度噶啦。尤其係呢啲新樓單位，坦白講，佢嘅稀缺性成疑咯，係嘛？即係同埋仲有隔離咁多座咧，咁所以呢個就係最終嘅結果咧。1個禮拜 multiple offer， 咁業主嘅操心嘅時間係好少嘅，1個禮拜同我溝通。跟住我哋做嘢，跟住1個禮拜上盤open house 俾啲 feedback 佢啦，有啲咩問題問下佢啦，跟住 multiple offer 嗰晚搞1晚啦，咁呢個啲傾嗰個傾完簽文件搞掂，等多個買家1個禮拜左右remove subject， 咁就賣咗啦。3個禮拜嘅時間解決一件事情 versus 半年不斷咁樣去投入同埋付出。我哋係經紀，我哋做呢一行嘅冇問題，因為呢個係我哋嘅工作，每一個物業都係機會，所以呢個賣唔到唔緊要嘅，對我哋嚟講冇損失嘅，坦白講。但係對於業主嚟講係真正嘅損失。個單位吉咗半年嘅話，你租金都損失咗1萬幾2萬蚊啦，咁何必呢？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好 factual 嘅嘢啦。咁唔係每一個業主都能夠接受 Carrie 呢一個嘅分享同埋呢個嘅想法嘅。咁但係我覺得既然我係咁樣諗嘅，我都要話俾大家聽咯。呢個市場就係走緊下坡，而且個 market 嘅情況會越嚟越嚴峻。有好多業主有時打電話話，入冬啦喎，唔好賣啦係嘛，等明年春天啦會好啲啦。講得啱嘅，明年春天一定個 market 會多啲成交，多啲放盤，多啲買家，呢一個絕對係一個 fact。但係咪個價就會好過今年呢？就 no。等於我哋唔好話明年先啦，我哋就講2025年，而家11月差過9月，9月差過6、7月，6、7月差過年頭，年頭差過2024年嘅年中年尾，就係咁樣啦。咁大家係咪仲要寄望春天或者再過多1-2年，係咪一定會好過你今日拎出嚟嗰個價位呢？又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啦。咁未來幾年會發生咩事呢？咁我哋又同大家分享一下啦。我哋 Carrie 好多時咧賣樓咧都淨係介紹間屋啦，或者係介紹下周邊地區啦。咁我哋今日又試下咧用另一個角度咧，用一啲市場上嘅數據或者 Carrie 一啲 intel， 好少同大家喺影片度分享嘅，就講一講。我哋而家溫哥華一個 condo 啦，嗰個好嚴峻嘅問題。上一條片講咗獨立屋點解會咁多呢啲投資類獨立屋拋售出嚟個價降呢？因為冇租客。好啦，咁而家我哋翻嚟 condo 啦，租客嘅問題更加大啦。咁唔係喎 Carrie 你上條片話啲租客全部租 condo 啊嘛，咪我着數咯，係。又係講得啱啊！租客全部都係租 condo 啦，但係你要睇下 condo 有幾多咯。我哋就講溫哥華 Vancouver City， 唔講 Burnaby、Richmond 嗰啲嚇，即係唔講大溫。齋溫哥華今年已經係批咗差唔多係5000幾6000個單位，起緊嘅都幾千個。就其中一個 project， 咁嗰個咧係由 Westbank 同埋 Squamish 一齊起嘅，嗰個項目係超級大嘅，係好多 tower 嘅，就喺依家 building 嘅都有1700定1800個定1600，呢啲單位唔係賣嘅喎，係租喎，
係租俾你喎，而且嗰個租金咧並唔係話佢哋係諗住租俾啲窮人啊、好窮嘅人啊，或者係難民啊嗰啲喎，佢係租緊 market rental，target 緊年收入可能700萬、8、9萬到10幾萬嘅人，1房、2房、3房都有。咁你可以想像一下，齋一個 project 已經有咁多起緊，1600個單位咁樣啦，好似冇乜嘢啊，1000幾個係嘛，閒閒地啦。我哋而家身處嘅呢個 building Concord Brentwood 總共有4個 ，Hillside East、Hillside West 各2座，高度差唔多，有一座特別高，有一座矮啲係嘛？呢度平均每一座450個單位，加埋就差唔多係1900個。所以你可以想像到溫哥華而家嗰個咩 City Plan 啊 10-year City Plan 想起幾萬個單位出嚟俾人租，呢個只係溫哥華 City 冰山一角。我哋講緊大溫哥華啦，講埋咩 Burnaby 啊周邊呢啲地區起緊嘅 condo 或者係做 rental market、rental unit，exactly 係 market rental 都已經 building 緊18000個。咁18000個又係幾多座 Concord Brentwood 咧？係10個 Concord Brentwood 屋苑，係4座我哋咁樣嘅 tower。大家可以想像到一個幾大嘅範圍，去有呢啲單位，原來係放出嚟同我哋呢啲小業主去競爭嘅。其實有眼睇啦。係啦，有眼睇啦。其實大家有冇發現你有冇時候見到揸車經過一個 building 咧，冇乜好多宣傳嘅，即係唔會寫住話，譬如話嗱下邊 South Yard Anthem 起緊啊 Anthem 啊乜乜 South Yard 啊嗱，你見到 Concord Metro Town 咧嗰2座咧，咁啊大個 logo 寫住 Concord， 跟住下邊包住 Concord Metro Town， 呢啲肯定係流花嚟嘅，即係發展商係起嚟賣嘅。你有冇經過一啲 building 係就咁一座？下邊冇包住嘢嘅喎，即係唔知咩嚟嘅喎，甚至係更加譬如 Marine Gateway 嗰度，直頭係我哋開 Marine Drive 過去，啱啱好到 W1 啊，到 Marine Gateway 之前嗰度話幾座高樓好密集嘅，包住啦580個 new rental coming， 眼見嘅，大家如果唔信嘅，自己揸車去睇下580個 new rental。咁所以你諗下。咁多 rental unit， 18000個起緊，仲有幾千個係 non-market 啊，即係平啲嘅，加埋23000個 coming， 而且呢啲唔係話未批啊，計劃中喎，計劃中個數字仲驚人啊，嚇親大家係計，講緊7萬幾8萬個係未來幾年，就係呢一啲building 嘅 condo 啦、rental 啦，仲未投入市場嘅，仲未同大家競爭嘅喎，而家大家已經叫苦連天啦，一個我哋而家我哋做好多出租啊嘛 ，Station Square 啊。Station Square 啊，又好，Richmond 又好，下邊嗰啲全部都話要減租。我哋以前 Vancouver 租落2800、2900嘅一房，租客話要減到2500。我哋2500定2600、7喺 Metro Town 新 Tower 租嘅，租客話要減到2500、2400，全部都話要減租。我啱啱都未來有個新盤，可能喺 Amazing Brentwood 會上啦，2房啊，幫客戶買翻嚟嘅，佢哋自己住咗之後咧搬走咗就出租啦。之前係租緊好似3500啊、3700啊，唔記得咗啦。總之而家個租客又係要減幾百蚊，全部都係減啊！依家呢個情況仲唔係好多 rental 喎，係業主同業主之間競爭，即係我哋個體戶同個體戶之間競爭嘅喎。咁將來你市政府 Vancouver 又好，Burnaby 又好，大家知唔知道 Burnaby、Brentwood 呢度起緊幾多 rentals？ 我哋先冇講 Burnaby 先冇講 Brentwood 先講 Metro Town 點解租金會跌？大家有冇發現 Metro Town 咧喺麗晶同埋 Patterson 之間有一座高樓，嗰一座其實已經又係一個 rental 啦，就係 Bosa 嘅，成座都係租嘅。咁啊壓低晒周邊啲價啦，個位置咧仲好過 Patterson， 因為近 Metro Town 啊，行嗰條馬路就係麗晶啦。咁 Brentwood 呢度起緊好多喎，我哋向北望 Amazing Brentwood， 大家見到 Amazing Brentwood Tower 5啦，起到咁高啦，我哋去睇下先。嗰度一座高啲嘅 Tower 5， 然後矮啲嘅 Tower 6， 有冇見到喺呢2座下邊有一個隱身緊嘅紅色嘅一個起重機嗰個吊機咧？嗰個就起緊一個超級高嘅 rental tower。所以咧 Brentwood 咧，我 Carrie 能夠而家即刻同大家記得嘅，即係冇做 research 之前就我哋賣發展商樓盤已經記得嘅咧，嗰度一座咧 at least 啦，跟住我哋呢個單位睇唔到，但係向南嘅就係嗰 Grosvenor 嗰個 project， 我哋好似冇同大家分享過 Brentwood Block。點解唔同大家分享 Brentwood Block 嘅原因？當然啦，嗰排嘅樓市已經唔係咁好啦 ，Carrie 比較忙啦，但係最重要嘅原因係 Carrie 好驚啊 ，Brentwood Block 嗰個 project 咧係 Grosvenor 發展商非常好，成個規劃都好好。最大嘅驚嘅位係乜嘢咧？因為佢個成個 block 啦，成個 area 可以起到6個 building，
但係大家知唔知道係4個係 rental tower， 仲要係最高嗰4座係，佢係斜坡嚟嘅，即係由 low heat 一路向下斜。咁最近 low heat 嗰個位就係最高嘅，好似60層，跟住就矮一啲，再矮一啲。咁佢係第一期先係左手邊，第二期就右手邊。咁第一期嘅完工可能都係2028、29年嗰啲時候啦。咁最高嗰座同第二高嗰座係全部由 rental。係啦，咁當時 Grosvenor 嗰個 developer 我問過佢嘅，點解要起咁多 rental 啊？因為佢話發展商咧覺得將啲樓賣咗咧就呢個 finish 咗 product 啦，佢想要一啲 cash flow， 想有啲存在感，想有一個 project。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點解而家發展商都中意做租咧？因為賣就賣咗俾你啦。佢真係冇講大話，講真話喎。係啊，賣就賣咗俾你啦。將來你哋樓價升咗，大頭係你哋業主賺嘅。而家發展商佢攞住一嚿咁樣2個 building 嘅 tower， 跟住入邊幾多 cash flow 啊？租金現金流有幾多？我哋計下先。平均一個單位，如果我哋講緊一個 tower 450個單位，然後每個單位租金俾你2000蚊啦，90萬一個月。咁大嘅 cash flow 一座樓，你話佢可以融資到幾多嘢咧？咁所以點解 developer 佢哋而家好多 developer 已經開始做越嚟越多 rental 咧？有數有得計嘅。咁仲有好多我未數嘅 low rise 啦，譬如 Anthem、South Yard 下邊都有啲木結構嘅係rentals 啦。咁好彩就係 Concord Brentwood 呢度冇。So far 由我哋呢度4座啦，到前邊嘅唔係南邊嘅 Oasis 係冇 rental 嘅，但係再下一期就有㗎啦。Everything is coming 係好恐怖嘅一件事嚟㗎，咁所以而且當大家見到咁多發展商出嚟，或者係咁多一個有公司嘅政府營運或者政府委託嘅機構營運嘅 rentals 嘅時候咧，大家可以想像下我哋嘅競爭對手多咗幾多，即係變咗全部都係出邊都係全部都係租務公司。咁租客又中意租邊種咧？大部分嘅租客坦白講，佢一定係希望有 management office 嘅，最好樓下有 concierge 成座都係租嘅，因為簡單啊，佢對你 individual 嘅業主每個業主嘅唔同㗎嘛，一陣間有啲業主又唔肯整 personal 嗰啲，一陣間個業主又逼遷啊，又呃你啊，呢樣嗰樣啊，即係好多呢啲 bad story 啊。咁所以作為一個租客嘅話，去一啲新樓盤，跟住係一間公司營運嘅，所有嘢行程序化嘅 ，why not 係嘛？即係等於你買車。租客咧，上網租好麻煩啊！你係咁 message 啲。係啊，跟住好多業主唔覆㗎嘛。係啊，有啲業主又唔覆啊，又約唔啱時間啊。包括我出租都係啦，我唔係個個覆㗎嘛。係啦，我哋有啲 personal 業主有揀人喎，跟住但係咧嗰啲叫做咩啊？譬如話你係 management company 嘅話，佢坐 office 㗎嘛，你分分鐘每一日幾多點鐘上嚟都可以睇樓啦，即刻可以租到啦。咁唔同嘅成個 experience 係唔同嘅，咁所以係啦，咁啊大家明啦。唉。跟住然後好啦，咁我哋又講下而家呢個發展商，你講嚟講去 Carrie 都話叫我冇租啫，或者叫我將佢賣咗佢先啦。咁萬一我 hold 幾年樓價會升咧，等多幾年啊嘛，我有得等㗎。你叫我賣咗佢，我嚿錢都唔知放喺邊度，我不如攞住啲現金流先啦。我冇 mortgage 嘅。好啦，咁我哋不如講下樓價點解 Carrie 覺得會跌咧？我哋先講下庫存先。Greater Vancouver， 我哋講緊今年2025年去到 Rennie 之前嗰個 report， 大概幾個月前啊，個零兩個月前有一個 report 出嚟咧，有差唔多2500個 unsold 未賣出，但係基本上係落成咗嘅發展商嘅 inventory 嘅單位。2500個，我哋翻去 Concord Brentwood 嘅概念啦，我哋呢個 building 2500個即係5座樓，係啦，比呢個屋苑再多一座樓嘅咁多個單位原來係未賣出嘅，發展商好努力咁樣賣，係啦。前排Black Friday 啦，上個禮拜五啊，發展商新鴻基啦喺Richmond River Green 嗰度嗰個項目啦，叫 Signature 75折賣樓，係啦。我諗大家可能都收到風都見到啦。哇75折賣樓喎！以前 River Green 兩房 at least 都100萬以上啦，而家可以平到70幾80萬。你驚唔驚？所以就係你即係呢個 situation 啦。咁然後再講翻啱啱個 report 只係去到好似係8、9月份，你當半年啦，你當係 Q1、Q2 啦。咁去到年尾嘅 estimate 係 at least 3500個。咁仲未計明年繼續落成，繼續賣唔出，亦都未計 pre-sale， 即係發展商仲未起或者起緊而未賣出嘅。佢純粹係計算咗，基本上係 finished product unsold。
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驚人嘅數字啦。咁好啦，咁跟住咧，將來起咗幾多嘢咧？我哋就講 Brentwood 啦。我哋 Brentwood 呢度 Concord Brentwood 嘅下一期 Oasis 有3個 building， 全部都係賣嘅，2座高1座矮。然後前面 Sophia Anthem 大家都見到2座起緊啦，之後有未來嘅項目啦。Grosvenor 啱啱講咗有1座係住宅啦。Amazing Brentwood 2座啦，Solo 1座啦，仲有啲零零碎碎我哋唔講啦。呢度夾夾埋埋都10幾座噶啦。然後 Metro Town 嗰邊 Concord Metro Town 嗰3座大家見到啦 ，Patterson 嗰度。即係打仗咁樣咧，5、6座咁樣起緊啦，就喺呢度。仲有 Low Heath 嗰邊咧 City of Low Heath 附近嗰度上邊嗰個叫 Burquillup 係啦，又係一堆數到40-50座樓喺未來會同你競爭，仲未數 Vancouver， 未數 Richmond， 未數 Surrey， 咁多個單位投入市場，再同大家一齊競爭。阿 Carrie 因為我以前係賣比較多嘅樓花啦，咁喺 Brentwood 呢一期，當時嘅 market 真係好好嘅，因為好多人湧過嚟加拿大，咁所以導致住房係短缺嘅。嗰陣時我哋22年、23年頭嘅時候，幫客租呢度 Amazing Brentwood 嘅2房係可以做到3800嘅，一房係可以閒閒地2700，有時係2800嘅。Metro Town 一樣。咁但係而家咧啲租金就銳減啦，3000蚊有時2房都租唔到，細啲嘅2房，咁1房更加係跌到去2300-2400咯。咁所以你見到係租客嘅人群、臨時居民嘅人走晒啦。跟住亦都好多人回流啦，我哋上兩條片都分享咗好多業主賣走投資盤回流。啱啱今朝嚟拍片之前又接咗個電話，話係要回流啦，唔係回流係移居去第2個地方，所以準備明年3月買樓。咁所以而家係冇人會諗到加拿大政府喺勢頭最好22年嘅時候，去到23、24年開始出台好多嘅政策，包括外國人唔可以買樓啊，再搞好多rental towers 啊、rental buildings 啊。其實新嗰個財政預算案大家睇咗未啊？又係再繼續加碼去做 rental 㗎。佢就嚟要將加拿大變成一個大家都租得啦、冇買嘅樓嘅一個狀態㗎。基本上向住呢個目標發展嘅，而家唔想你哋作為小業主再可以賺到咁多錢咯。基本上我覺得就係一個咁樣嘅 concept， 可能大家話有極端都好啦，但係差唔多係咁樣噶啦。如果唔係你起咁多租務嘅樓，係 for what reason 呢？邊有咁多人租啊？好啦，咁跟住之後我哋講緊即係咁，然後 future 啦，嗱加拿大嘅好多政策係而家啲人越嚟越見到啦。你譬如話嗰啲咩毒品啊、大麻嗰啲合法啊，然後又嗰啲即係好多嘅呢啲學校裏邊嗰啲教育啊，嗰啲小朋友可以即係自己去選擇自己嘅性別啊，即係以前美國嗰啲啦。跟住然後最好唔好同家長講咯。有時接觸好多家長都話，其實學校裏邊教緊小朋友一啲同性別有關嘅知識都係令佢好 question mark 嘅。跟住大麻嗰個問題又係啦，咁呢啲所有嘅問題，再加埋呢邊嘅消費啊，個物價越嚟越高嘅，跟住所有嘅嘢，但係工作機會越嚟越少喎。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咁好多人就走或者唔嚟咯。咁所以個樓價就向下啦。咁你咁多樓將來起好點算咧？我哋啱啱講話 Carrie 同你哋分享更加形象化嘅嘢就係，咁我當年我喺Metro Town Brentwood。基本上賣咗嘅 condo 嘅數量，我諗差唔多60-70個，至少70-80個都有我有機會。每一個 area 即係夾埋啦，唔係淨係 Concord Brentwood 啦。咁呢當呢80個單位裡面，即係 Carrie 幫客戶買入嘅單位裡面咧，當年咧明好多人話係會搬過嚟住，佢點解要買樓花咧？就係因為嗰時香港 situation 唔好啊嘛。佢話過幾年要移民過嚟加拿大啦，或者唔係移民啊，或者係回流，好多係回流客。但係而家問翻，即係嗰陣時係80個單位裡面，基本上70%到60%都係自住嘅，所以我通常幫客買好少買1房嘅細單位比較少，通常都係2房，好多3房2房。但係而家我發現呢一班人咧，再問翻佢哋個 planning 或者佢同我溝通嘅時候咧，真正自住嘅人剩翻2成都唔知有冇，或者當然有啲 local 啦，你當3成啦，有啲唔係全部都係外國噶嘛，可能有啲喺呢度噶嘛。咁好啦。咁嘅情況之下，即係話 Carrie 一個人一個經紀，一個經紀 office 啦。我本身我手持咗80個單位係客戶嘅，跟住然後佢哋真正自住嘅，唔需要 Carrie 再服務嘅，可能得20個至30個，其他50個單位，可能就要委託 Carrie 或者其他經紀去出租去買。咁你諗下幾咁恐怖呢件事係？咁所以 anyway，咁我哋今日分享。可能有啲沉重啊呢個 topic， 但係一個 facts 嚟嘅。咁所以當各位業主你哋去諗你要唔要賣你呢個 investment unit， 你應該定咩價嘅時候，好多業主想同我講嘅，中意同我講嘅就係我一定要賣到幾多錢，我想賣到幾多錢。
咁好坦白講，你想嘅未必。即唔係有啲嘢都似周星馳都講，你有啲嘢唔係你想就得㗎啦。咁樣你要睇翻個市場，咁要睇翻個數據啊嘛，要睇翻有啲咩 support 你上呢個價錢咯。咁我哋團隊通常都會同顧客去做估價，我哋每個禮拜一開會都會睇到好多數據，每一個禮拜嘅怪獸比啊，然後佢賣出幾多個單位啊，每一個單位嘅尺價。你憑咩認為你嘅單位係可以遠遠高於其他單位幾萬蚊呢？邊個埋單呢？即係你買股票啊，你都要有人接，有人點解會買到股票？因為有人拋出嚟啊嘛，係咪先？咁嗰個價就係嗰個價㗎啦。股票嘅話，你唔會話我譬如話 Tesla 咁樣啦，我唔會話Tesla 而家嘅股價係400蚊，我想385蚊賣同 Tesla 傾，冇㗎嘛。你要等到個385嘅時間啊嘛，你等唔到就冇㗎咯喎。其實樓係一樣，即係我夠想咧，而家 Tesla 最好同我翻去220幾個月前，跟住即刻全部成副身家抌落去。但係問題係佢唔翻去220，你冇計嘅喎。其實樓係一樣㗎咋，樓已經好過股票好多，就係佢有情緒價值呢4個字。咩叫情緒價值啊？乾唔乾淨啦，冇人得好唔好啦，入邊我哋有冇 staging 啦，傢俬擺得靚唔靚啦，牆身花唔花啦，景靚唔靚啦，有冇冷氣啦，會所啦，玻璃啦，發展商牌頭啦，全部係情緒價值。已經可以令到你個單位喺數字上邊加啲分或者減啲分，已經好好㗎啦。但如果你再想喺呢一個範圍，你再高呢，唔得㗎啦，真係冇㗎啦。尤其係而家唔係一個上升嘅 market， 上升嘅 market 咧，消費者有衝動，佢好驚我買唔到呢間，我下一間更加貴，所以佢可能會肯俾貴你1萬蚊、2萬蚊，甚至3萬蚊。咩啊？Fear of missing out。係啊 ，fear of missing out， 佢驚啊嘛。哇！即係如果係以前嘅呢個假設係而家個 good market 嘅呢間3905賣咗599,900，下一間譬如話係36樓嘅，可能就係賣60.5千，會係咁樣嘅。跟住之後買25樓嗰個驚啦喎。25樓可能都俾個62.5萬，以前係咁樣升噶嘛，而家大家要調轉啊，係39樓先賣得59,999，咁我而家40樓我都要考慮，我仲賣唔賣得翻呢個價咯？即係而家個問題就係咁樣啦。我哋再攞個例子啦，我哋賣過好多噶嘛，呢個我哋攞翻 Concord Brentwood，大家可以睇到活生生嘅例子啦。我哋Tower 3。係啦，最高嗰座480嘅5408喺舊年落成嘅時候，4-5月嘅時候賣出嘅。當時 Carrie 咧係賣咗全座最高嘅一房單價77萬幾嘅。呢個價位其實當年嘅業主唔算好滿意，都要傾咗好耐，因為佢蝕。當初買翻嚟再貴啲啦，加埋稅嗰啲。但係好彩佢賣咗，因為呢個價係冇人再追得翻上去啦。之後已經係開始不斷下跌。嗰個係 penthouse 啦，54樓向南嘅。好啦，我哋今年前排咪同大家分享咗另一條片咧，係隔離座最後嗰座嗰個叫做Tower 4 4890 Low Heat 都有個 penthouse， 基本上一樣嘅，係好靚仔嘅，又係有釘啊，有10尺樓底啊，好多嘢都好靚好多嘅。業主嗰陣時入伙嘅時候，好似係12月，我已經同佢賣快賣，唔想賣。嗰陣時覺得太多供應啦，因為嗰陣時未有上晒新聞噶嘛，話啲牌插到咧好誇張噶嘛，好多人鬧。佢話等我等下先啦，等啲量消化下先，租住先，我之後可能會可以翻去70幾萬嗰個價咧。本身嘅希望係可以賣到699，即係盡量係 over 70或者係60尾啦。咁但係做唔到啊，因為太高啦，冇人肯接啊。咁最尾有一個 offer， 個經紀嘅關係同我哋都好好，又俾咗 bonus 咁樣啦，咁所以都硬傾啦，都爭1萬嘅。咁最尾傾咗好多次同業主，終於佢肯接受嘅。但我知佢接受嗰刻應該都唔係好開心㗎啦，因為覺得自己賣平咗。但係希望佢而家今日睇到呢條片，佢會知道自己係賣貴咗嘅。係啦，咁即係呢個就係個 market 啦。我哋又用翻呢個單位嚟講啦，呢個單位我都有同業主講，我年頭嘅時候個 market 比而家好。7樓我哋都可以賣到59萬，好遺憾地，我都好希望39樓可以幫你2000蚊一層咁樣計上去賣到63咯，但係市場唔容許，因為你去數樓層每層加幾多嘅時候，個 market 亦都喺度每日喺度跌咯，咁所以等於大家可以對比翻嘅就係、7樓同呢一個單位，當然呢個單位嘅積再靚啲，呢個單位樓層再高啲，但係因為 miss 咗一個 timing。但係好就好彩，對呢個業主嚟講咧，我覺得好啲嘅就係因為佢唔係 investment unit，因為佢係 owner occupy。owner occupy 嘅單位咧，你呢幾個月住咗都係你嘅一個即係一件事嚟㗎嘛，即係你冇理由我知道樓價跌，我賣咗我住邊啊？我租啊？不過真係有業主係咁樣嘅喎。
我哋之前買一個另一個喺 Low Heat 嗰邊嘅一個 tower 咧，都係 Carrie 幫佢一手買入 assignment 嘅時候，跟住佢都冇乜太蝕，因為當初係21年買嘅。跟住佢直頭係我問佢點解要賣啊？你係咪有第二度搬啊咁樣啦？佢話唔係啊，我覺得 market 唔係唔好啊，我賣咗佢先啦。我租咗第二度，我租咗更加靚嘅單位，租咗個 penthouse。哇！我覺得哇咁醒嘅，係咯，真係喎。好啦，好彩佢賣咗。當時我哋係用各種。penthouse 租嘅性價比高啲。係啊，租性價比嘅 penthouse 即係啊，性價比極高咯。咁跟住你嚿錢有個大頭翻嚟啦，你中意做 investment，隨便一個 investment 股票啊 mutual funds 嗰啲嘢都可以幫你冚到個租個大頭咯，可能已經係啦。咁佢租咗個 penthouse， 跟住個單位 cash out 咗，好彩佢賣得快咋，因為而家 Sydney Pantherol 成紮成交 ，Sydney Pantherol 最近嘅成交價一間2房單位，好似20幾樓定10幾樓，79.9萬，跟住 bid 到去82都過唔到啊！即係已經係一個咁嘅地步啦。咁我哋當時嗰個單位雖然大啲，但係已經幾年樓齡啦嘛，就係賣到834，其實已經好好咯。而家拎出嚟賣嘅話，都唔知8字頭有冇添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好啦，我哋今日分享咗好多係好有用，但係可能大家聽咗會覺得好即啊慘啊！好多人接受唔到，我明嘅。我都接受唔到係啊，我哋都接受唔到。其實Carrie 同你哋係共同進退㗎。當年好多客戶委託 Carrie 賣樓花嘅時候，我自己都有買㗎，即係 Concord Metro Town 有 Amazing Brandwood 都有，最靚兩個我最中意最靚嘅項目。咁無奈地，其實你係要接受而家個市價跌緊嘅。我啱啱都有個客同我買咗一樣 Amazing Brandwood 嘅單位，同我講話，銀行估價唔係好估得足喎，我要賣走晒手上啲嘢咯喎。咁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啦。銀行估價都未講呢個問題添啊，到時估價估唔足，你仲要貼錢入嚟，你貼多咗錢，但係你蝕多咗，你貼唔貼咧？到時係啦，就係呢個問題啦。咁所以咧。唉，好啦，我哋今日講係差唔多啦，唔好再講啦，再講大家要轉台，真係唔知點算㗎啦。但係今次嘅分享咧係比較悶嘅，坐喺度講咗好多嘢啦。但係真係希望可以幫到你手持一個 condo， 尤其你係 investment unit 嘅業主。如果你係好多錢嘅，你想分散投資，我有啲喺 stock market， 有啲喺邊度，有啲係乜嘢嘅，咁我覺得 it's okay。樓價真係要真真正正嘅回升，而唔係嗰啲短期嘅活躍一下，譬如有啲咩譬如減息刺激一下，或者係政府某個政策刺激一下啦。真係要講緊係大市翻到去2021、2022向上升，你肯定要係講加拿大政府要大幅吸納新嘅人咯，而唔係淨係吸難民，而唔係講緊話係叫人走咯。而家係好多咩學簽工簽嗰啲唔批啊，跟住然後。嗰啲救生艇計劃嗰啲要等好耐，咩等40年啊！我覺得咁搞錯，真係好慘嘅。我知道嚟嗰批香港人，所以係好離譜嘅。咁但係你見到個政策就係咁樣行咯。係加拿大係一個好地方，好靚呢度，我住得好開心。你叫我而家返香港，我唔想嘅，我一定係中意加拿大嘅。但係問題就係、是、你再靚嘅地方，如果佢唔係 welcome 一個 new people 嘅話，冇得 invest 嘅，外國人冇得 invest，new people 唔過嚟咁。local 嘅人再走，咁邊個去承接你所有嘅單位，你所有嘅嘢呢？大家總之一定要記住一樣嘢，樓市係流動嘅，你個單位嘅價錢就同股票一樣，每日都喐緊嘅。你唔好以為今日 Carrie 同你講，可能賣到59萬，3個禮拜後、2個月後你放盤，Carrie 你話嘅，你話賣到59萬，而家賣唔到喎。唔係我嘅問題啊，係個市場嘅問題啊，各位。所以你要諗嘅就係你要將層樓當做股票咯，佢係會跌㗎，佢係會升會跌㗎，佢會喐㗎，同埋你有成本㗎，你要計埋你自己個 cost 上去咯。所以你今日話嘅60萬，同你或者係你今日話我要賣到100萬，其實你等5個月，就算俾你賣到100萬，等於95萬，係啦，要明白呢個道理。仲有一個嘢係通脹。通脹又係另一個最大嘅問題。通脹而家幾多 percent 啊？5%、7%，每年係嘛？我覺得唔知。係啦，即係帳面5%、7% 通脹。
大家有冇計算過通脹咧？即係你個單位，就算你保得住你依有價，譬如我新樓冇得講啦，蝕啦好多。舊樓我幾廿年前買落㗎啦，30幾萬買落，而家點都值70萬嘅。咁我就係要買到70萬。但係你有冇諗過呢個通脹都會令到你嘅70萬越嚟越縮咧？加紙跌又會越嚟越縮咧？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大家要考慮嘅數字遊戲。其實樓係一個數字遊戲，佢唔係一個單一嘅。我呢層樓淨係睇樓上樓下值幾多錢，佢係一個宏觀市場計算晒所有嘢嘅數字遊戲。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可以真係坐低去計一計呢條數，咁你就會明白到 Carrie 今日講嘅嘢。咁啊，好啦，多謝大家，拜拜。